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係淘寶開箱。之前出咗集係講我搬嚟新屋之後用咗1年嘅淘寶家私家品好物，全部都係高質，而家仲要係日日都用緊。最近我又買咗啲高質嘅家品同埋實用嘅廚房用品。我今次買嘅仲要係而家淘寶做緊嘅零運費終極着數1件包郵。我最平嘅1件貨8蚊已經包郵送到香港。一路睇落去，我會講埋點樣快速揾呢啲零運費嘅貨品，仲要攞埋個優惠碼先至俾錢。佢嘅包郵類別都有好多，有我平時睇開嘅家品、收納用品、零食、服飾同埋運動用品。揾下真係越睇越有驚喜，所以唔講咁多啦，而家即刻開箱睇下我今次又買咗啲乜嘢正嘢啦。未睇影片之前，大家撳個訂閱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啦。第一個開箱就係我經常煮飯都用嘅廚房用品，仲要係同一間店鋪我買咗2件貨。呢一支棒佢寫住係包餃子神器，佢仲要係316嘅不鏽鋼做嘅。買嘅時候最緊要見到呢個黃色寫住1件包郵 HK， 就係1件都可以唔使運費送到香港㗎啦。仲要係幾快就收到貨，我俾完錢4日就送到去自提點啦。拎上手係有啲份量，唔係話重嗰隻，但係實正嘅。我自己就比較少包餃子，同埋唔會話特登買一樣嘢淨係包餃子用嘅，盡量都會考慮買啲多用途嘅先至會買。除咗可以釀蝦滑、墨魚滑、鯪魚滑之外，打邊爐中意食蝦滑、鯪魚滑嘅都可以放呢支棒喺台面用。我買佢最主要用嚟攪肉碎，用佢嚟整梅菜肉餅，攪啲肉碎，我就覺得比用筷子冇咁攰，因為佢比較短同埋闊身，所以打起啲肉餅或者打蝦膠都好容易起膠。佢係成支不鏽鋼，就冇接駁位，就怕藏咗啲污糟嘢，同埋襟用啲，清洗同埋收埋都方便。呢間鋪頭另一件貨我就買咗呢一個不鏽鋼嘅盤，連埋個燒機嘅。煮飯嘅時候一定會用佢，同埋佢係不鏽鋼，唔怕熱。煲完嘅滾水直接淋落個燒機或者個盤嗰度都唔怕，溝翻暖啲水先倒入去就唔怕揦傷下邊嘅水喉啦。洗少少嘢浸下嘢或者愛嚟醃肉都可以用到呢一個盤。如果中意整麵包嘅就更加啱啦，因為佢入邊有個刻度寫住有幾多個 ml， 同埋如果用麵粉就係幾多 gram 都寫埋嘅。一套就有埋個不鏽鋼燒機，放埋一齊就整齊啲，同埋慳位啲。同埋我中意佢呢個燒機個網係密嗰隻，就唔會話好似呢款咁係疏嘅。洗完菜擎乾水，呢一款入邊就會有灘水喺入邊晾唔乾嘅。密網呢隻愛嚟擎水就會比較好啦。左邊呢個係我而家用緊嘅不鏽鋼燒機，佢個窿就大啲，都可以擎到水嘅，不過就唔夠大，所以就要買個大啲愛嚟洗下菜用。同埋遲啲打邊爐放啲濕嘅菜同埋菇，用佢放上台。佢個盤有個顏色喺度，望落去都靚啲，同埋佢有3個顏色嘅。要連埋個燒機就只可以買白色。我買呢個係24cm，啱啱中間個 size， 佢有個細啲嘅22cm，同埋大啲嘅26cm。好彩而家我用緊呢一套又可以放到落去整整齊齊咁擺，所以遲啲先至考慮買個細啲嘅 size 啦。呢間鋪頭原本係買咗3件嘢嘅，但係打開嘅時候就發現得2樣，佢就發漏咗1件貨，即時就聯絡個買家，佢都好快就退咗款俾我啦。唔記得發貨就係呢一個不鏽鋼火鍋兜，其實上年喺淘寶都買過噶啦，就係呢一個。今次係幫粉絲嫲嫲買嘅，好在有個舊嘅都可以影俾大家睇下。中意佢係不鏽鋼，用完之後就咁放入洗碗碟機洗咗好多次都冇問題。打邊爐嘅時候就咁放喺側邊，就放啲魚片、牛肉片，好容易唔記得走失嘅嘢，同埋放喺呢個燒機嗰度就會一定記得，就唔怕話煮得過熟啦。跟住就講下2款防燙嘅夾，一款係我自己用，另一款就買俾粉絲嫲嫲嘅。我自己用嘅呢隻夾係今次買最平嘅1件貨，8蚊已經係可以零運費送到香港。點樣可以成日揾到啲平靚正又包郵嘅貨品？而家就話俾大家知。打開個 app 之後，喺左上角呢個位置先校返中國香港，跟住就喺上邊呢度寫住億萬商品零門檻包郵活動，呢度撳入去，呢度入邊全部都係1件包郵噶啦。再想快啲就喺呢個位置打返你想揾嘅嘢，然後撳搜尋就可以揾到你想揾嘅嘢噶啦。唔肯定包唔包郵，喺購物車左上角呢個位置撳1件包郵，佢就會顯示晒包郵嘅貨品噶啦。
防燙夾之前我已經用緊另一款都用咗好耐㗎啦，一陣間就會見到。而家就講下呢款先。首先我就中意佢比較細，單手就可以閂埋同埋打開，入邊係直膠就可以防線。有時用蒸焗爐蒸嘢，用呢個夾咁樣夾住拎隻碟出嚟就方便好多啦。而呢種碟佢就唔可以水平線咁夾嘅，就要反轉個夾咁樣夾出嚟啦。如果通常用鑊蒸嘅呢款都夾到，不過要反轉嚟夾，所以一陣間講嗰款就會比較適合用鑊蒸嘢多啲啦。中意就手啲嘅，佢下邊有個窿就可以勾喺度門嗰度，方便啲用啦。同埋我呢個外貿協會見到佢係米色，又襯到我個櫥櫃，就特別加分啦。呢個夾應該好多人都見過類似呢個款式，但係呢一款係有少少唔同嘅。首先就講下佢側邊呢度有個防滑嘅直膠。佢唔係橡筋嚟嘅，所以就會防熱同埋可以洗得。上邊有個掣，撳一撳就可以打開，撳多一下佢閂埋就可以方便啲放喺個碗櫃入邊。如果經常用鑊蒸嘢，又或者好似我呢一個可以蒸嘅氣炸鍋，就要由上邊咁樣夾上嚟。呢一款夾就好用啲嘅，尤其是呢啲高身嘅碗，就靠呢個直膠絕實佢。冇汁嘅嘢，譬如好似咁樣打斜咗，佢都唔會跣走。如果好似呢款淺身嘅碟就用唔到嗰個直膠位，都係靠個架晾住咁樣拎起。夾咗唔同嘅碟之後，我發覺呢個直膠帶就應該係放低啲，尤其是夾呢啲高身嘅碟，完全係可以絕實咗。如果平時冇呢啲直膠帶嗰啲，佢就會跣走噶啦。呢款夾係比舊式嘅慳力啲，佢係拉住嗰個開關掣就可以夾實噶啦。因為舊式呢一款佢要靠兩隻手指加個虎口，大力咁樣夾實先可以拎起隻碟。同埋之前我用呢隻夾夾呢個高身碟係會跣碟嘅，最緊要都係啱老人家，唔使太大力就可以夾實拎起隻碟啦。對比翻舊款呢一個尺寸，唔係爭好遠，都容易擺櫃桶收埋嘅。就嚟冬天，如果怕凍嘅，真係要講下呢一件貨。其實喺4、5年前我已經買過一個冇壞到，仲用緊。而家買嘅呢一個係升級版，就係呢一個石墨烯嘅充電暖手袋，3秒就可以加熱，同埋我呢一款係羽絨款嚟嘅。未買呢啲充電嘅暖手袋之前，我都用過暖水袋，嗰啲就要煲水，同埋一倒入去嗰下就好熱，就冇得恆溫，同埋都 keep 得唔耐嘅，好快就會凍。個盒入邊有暖手包同埋中英文嘅說明書。今次買呢款，佢入邊係夾咗羽絨嘅，摸落去軟腍腍，個質地好舒服。開出嚟唔會話好大陣羽絨味，係放近個鼻先至聞到入邊有少少嘅羽絨味。打開拉鏈就變成一個小嘅暖墊，側邊呢個盒就有一個充電寶、暖手袋嗰條電線同埋充電寶嘅電線。我就覺得佢個充電寶流流地啦，同埋反正我都係插住電線直接用，所以我都冇用佢嗰個充電寶啦。側邊打開拉鏈，入邊係有個插頭喺入邊，放埋個充電寶落去都夠位。我唔用充電寶，所以就放咗頭先嗰條黑色接駁線，就擺喺呢度收埋去啦。開機就係65度，下一個係叫自動檔。睇到說明書寫就係開始嘅時候65度，就會持續60度15分鐘，如此類推，跌到去45度之後再翻返去65度。手動嘅話就可以校呢幾個溫度。唔連個充電寶，就咁插住個 USB 呢條電線，我度過有145 cm 長。呢款就同我之前用緊嘅有少少唔同，佢係要插住電先至用到。新舊款我都買齊啦，邊款好啲呢？佢嘅唔好處就真係要攆住條線或者攆住個充電寶先用到，但係相反，好似我呢啲成日唔記得叉電嘅人，舊款呢隻冇電就用唔到啦，同埋要叉一陣先至可以邊叉邊用，所以新款呢隻就啱我成日唔記得叉電用，就方便啲啦。發熱嘅範圍都有分別，新款呢隻差唔多成塊箭都感覺到暖嘅，舊款嗰個係得一半發到熱嘅啫。3秒即刻熱就誇張咗啲嘅，不過幾秒就 feel 到入邊係開始有啲暖，大概1分鐘就會去到你 set 嗰個溫度噶啦。同埋想講佢嘅用途都好多，除咗愛嚟咁樣插住個手喺入邊暖手之外，打開個拉鏈個範圍大啲，又可以暖下個肚或者暖下個大髀，所以 M 痛嗰幾日都靠晒佢。同埋冬天嘅時候放佢入去個被竇入邊，整暖晒之後先至入去瞓，不知幾正。我朋友返工就話咁樣趴喺度瞓覺用，又或者搭住個膊頭暖一暖個身，所以基本1年4季我都啱用。特登買多一個就係嚟緊冬天，一個愛嚟暖腳，一個就愛嚟暖個肚啦。所以同我一樣，長期手腳冰冷又有 M 痛嘅，不妨買翻個呢啲充電嘅暖手包，傍下身啦。
最後就拆埋呢兩箱又大不過又好輕嘅係乜嘢嚟嘅呢？對佢嘅包裝已經俾滿分，仲要玩埋開箱儀式感，唔使用戒刀就咁撕開就可以開箱啦。睇下入邊啲 bubble 紙真係勁多勁厚，其實兩箱都唔係玻璃嘢，不過佢個包裝超大超穩陣。點解今次上咗嚟天台開？因為頭先見到嗰個快遞袋咁大個，我仲以為入邊有好多發泡膠箱，所以就上咗嚟開，費事喺屋入邊吹到周圍都係發泡膠粒。頭先箱面已經放咗呢個條形嘅 bubble 紙，而家入邊呢度仲有2層嘅 bubble 紙包住。睇下入邊，其實係個鐵嘅底座，已經包到咁穩陣。睇下係啲乜嘢？唱片，仲要係黑膠。其實係一個黑膠唱片嘅鐘，係放喺廳用嘅。成個鐘嘅設計就係黑膠1:1嘅造型，連埋呢一包係有個電池盒同埋啲時針分針，仲有個電池。連埋嗰個架，淨係得幾件嘢。頭先嗰個箱係咪真係好誇張呢？返到嚟有少少安裝嘅，因為佢冇說明書，我就問咗客服，佢就 send 咗條片俾我，就係扭開呢一個螺絲帽，套返個電池盒，然後穿返落去黑膠個窿嗰度，鎖返好個螺絲，再吸返啲時針分針同埋秒針落去就得㗎喇。我一見到呢個黑膠造型嘅鐘就即刻買啦，因為好襯粉絲吧呢一套黑膠嘅音響，放喺個廳嗰度又可以做擺設，又可以睇時間，同埋都好襯我哋屋企嗰個簡潔嘅 style。其實客廳嗰個鐘之前都喺淘寶買嘅，用咗差唔多成年幾，淨係換過1次電，而家都好準時。有冇人都中意玩黑膠？佢一放假我就唔可以剪片錄音㗎啦，因為佢係聽緊呢啲歌。呢個黑膠鐘我自己都越睇越中意。繼續開埋呢一箱，入邊又係勁多勁厚嘅 bubble 紙包住，真係唔係玻璃，呢個係木嚟嘅添。就咁睇，估唔估到佢係乜嘢嚟？係一個我睇咗好耐，覺得佢嘅 design 好特別，仲要係日日都用緊，唔用嘅時候亦都可以擺下裝飾品嘅一個紙巾盒。仔細睇下佢啲手工，佢啲木都做得好靚，啲包邊全部都冇披口。放櫃面、化妝台面都靚，我自己就放飯台面啦。一般呢啲包裝嘅抽取式紙巾都放得落㗎啦。我啱啱就有2個 size， 一個係細嘅，一個係中碼，2個 size 放落去都 fit 到嘅。跟住就試下調轉嚟掹，方唔方便？首先就放下呢個用咗一半嘅，睇下攞出嚟嘅時候會唔會棘住先。跟住就開一包新嘅，就睇下佢難唔難攞啦。正常新開一包紙巾，就算唔係調轉向上掹都比較難攞嘅。咁而家調轉掹都係要細力先至掹得到。喺開頭10張8張比較難掹，之後就會好順，好容易掹到落嚟，唔會話扯到個紙巾盒會喐。同埋個紙巾盒升高咗，視覺上係慳位好多。上邊又可以放下啲唔同嘅飾物，得閒轉下個感覺都會唔同啲。雖然呢個紙巾盒係我今次買嘅嘢最貴嘅一個。好彩粉絲吧都講，成日都要用，日日用，放出嚟又靚嘅嘢都值嘅。先揀好要買嘅貨，然後撳結算，轉去俾錢呢一個畫面。上面呢度官方直運就會見到係零運費，同埋有包郵呢一個黃色 label。然後拉落去下面就會見到優惠碼，喺輸入嗰度打呢一組英文字，買滿120蚊就可以減10蚊。原本要俾293蚊，減咗10蚊之後，淨係俾283蚊就得啦。而家我都好少放入購物車，左夾右夾，睇啱邊件就買邊件。趁而家零運費包郵，又有優惠碼，同埋嚟緊雙11嘅優惠。年尾真係一個買嘢放血嘅季節，所以大家一齊 Let's go 去 shopping 啦！我所有嘅貨品嘅連結都係放喺 info box 入邊就揾到㗎啦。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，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㗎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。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